好，請我哋感謝讚美你，因為你就係嗰位配受我哋常常感謝嘅神。我哋係蒙恩嘅人，因為你嘅大愛、你嘅施恩，讓我哋今日能夠成為一個何等樣嘅人，讓我哋有屬天嘅盼望。當我哋仍然存活喺地上嘅時候，求你幫助我哋活着似基督，讓我哋能夠用我哋嘅生命嚟到去彰顯我哋嘅信心，俾我哋周圍身邊嘅人能夠睇得見主嘅榮美。我哋咁樣同心禱告，奉主耶穌基督嘅名字祈求，阿門。今日想同大家分享一個題目呢，就係獻上感恩嘅祭啊。咁剛才我哋讀過呢一段歌羅西書3章1到17節嘅經文啊。咁我哋今個月份啊11月咧就進入一個叫感恩月，係嘛？咁所以頭先我哋唱嗰啲詩歌好多首都係同感恩都有關嘅，係嘛？上一個星期嘅信息啊，毛牧師都係講一個嘅一個蒙恩嘅人點樣嚟到感謝耶穌。咁所以咧，我哋繼續嘅嚟到用感恩呢個題目嚟到去互相嘅嚟到去勸勉，係嘛？中國人咧就有句説話講多謝咧就唔怕多，係嘛？想問下大家特別嗰啲做阿媽㗎、阿爸都有咁你哋咧煮餐飯嘅時候，有幾多時候嗰啲細佬哥即係你嘅兒女咧，同你講聲多謝㗎？有冇啊？都有嘅，一定有嘅，我相信不過咧就唔係咁多，係嘛？咁咧好多咧就係即係飯來張口咁攞去，即係遞埋俾佢食添㗎。佢就食㗎，佢就食，但係咧佢就唔多講多謝嘅，係嘛？咁你又可能唔會太介意嘅，即係你習慣咗㗎啦，都係咁㗎啦。細佬哥嘛，係嘛？細路仔唔識世界係嘛？咁即係當佢係未大咁樣，你都好容易咧係寬恕佢嘅。但係你發覺咧，如果你識講多謝，如果啲細佬哥識講多謝嘅話咧，你做阿媽煮嗰餐飯開唔開心啊？梗係開心啦，係嘛？細路仔識得欣賞即係就算你煮得唔好食呢個唔係問題可能你都應該煮得都唔錯嘅。就算煮得唔好食，佢都多謝你，哇！咁你真係聽起嚟個心都好甜㗎嘛。佢哋唔講多謝，不過又會反過嚟咧，令我哋諗起一件事喎，就係我哋做仔女嘅時候，我哋有冇多謝阿媽煮嗰餐飯咧諗下啦，我唔記得咗啦，我多數都冇㗎啦，我覺得即係我哋都可能冇做咁嘅嘢。咁好自然嗰啲細路哥又係即係咪有樣學樣佢哋都唔識得佢多謝係嘛？咁但係咧，如果真係識得講多謝嘅人咧，你會發覺咧係喺別人嘅身上咧讓別人包括你嘅親人係嘛？佢哋會得到好多嘅福氣佢哋覺得好有自豪佢哋咧覺得好好被接納佢哋覺得咧係好俾人欣賞係嘛？咁呢啲都係非常好嘅，所以多謝唔怕多講多幾句包括你嘅配偶。你有冇發覺你嘅配偶好少講多謝㗎？有冇啊？無論你做咩都好啦都好少大家咁熟啦，唔使咁即係咁愛咩見外咩講多謝唔需要啦，慳翻。但係試下稍微加多幾錢重試下開始咧學多啲講多謝。我記得以前咧師母煮飯咧整嚟即係俾我食嘅時候咧，我都冇乜表示嘅。咁但係最近咧學會咧講多啲多謝多謝咁哇！你發覺咧就真係唔同咗㗎，真係唔同咗嘅。所以咧就多謝唔怕講多嘅喎。咁發覺咧有時你信耶穌之前你點樣學多謝咧？或者你好多時候好多人咧就未認識邊個係神咁佢多謝咩啊？多謝個天。你有冇發覺個天今日落雨幾好俾我有雨水係嘛？不過有時候話天真係唔好啦，我哋今日去旅行你落雨㗎嘛。即係我哋好多時候咧係多謝個天話個天對我哋好我哋係多謝個天喎。但係信咗耶穌之後就又唔同咗喎。咁有一位姊妹咧就咁樣分享話，以前咧佢細個10零歲要做工㗎啦。佢有一位姊妹做工，仲做晚間嘅工作所以佢放工之後行嗰條路咧就相當危險嘅仲要上山，唔知幾多級樓梯咁樣喺個山上面嘅屋企。咁你諗下，晚頭黑放咗工又要行咁長呢條路，呢個係一個女士，你驚唔驚啊？驚㗎嘛，係嘛？點知有咩惡人突然間嚟搶劫又好仲衰嘅就係唔係搶劫嘅仲死係嘛？咁咧令到你膽戰心驚嘅。咁唯有點做好咁靠個天咯。咁佢又話靠個天即係向個天講天幫我咁樣，等我平安咁樣渡過嗰條黑暗嘅路咯。咁好多時都即係好多次都係保守佢平平安安咁過咗啦。咁而家反過轉嚟，佢知道邊個係天就唔係就係即係你睇見嗰個天咁簡單，乃係天上嗰位創造天地萬物嘅神。
咁啊開始識得咧嚟到去多謝感謝邊個啊？就係嗰位嘅創造萬物嘅神，創造萬物嘅主，多謝佢嘅耶穌基督啦。咁呢個好唔同嘅，以前係冇乜對象嘅啊，以前嗰個對象好似都好飄渺嘅，都唔知邊個。但係而家唔同啦，信咗耶穌咧係好清晰有個對象嘅，就係嗰個造天造地造萬物嘅神，就係嗰位嚟到世界嗰度拯救人類嗰位神係嘛？咁呢個就係嗰個好唔同嘅。嗱，咁剛才咧頭先咧就讀過呢啲經文啦，你睇唔到唔緊要啊，比較細隻啲嚇。咁咧我哋咧就係從幾方面去睇睇一個感恩嘅人嚇。咁咧就話感恩嘅人咧，佢係相信有復活嘅事嘅。呢個講到第3章，頭先讀到第1到第4節喎，係講到咧佢哋知道天上佢哋知道佢哋嘅生命係唔同咗嘅。佢哋明白咧，原來人生唔係死咗就一了百了㗎啦。有好多人咁諗嘅喎，所以佢哋唔諗有冇神。佢話死咗乜都冇，係嘛？人生離開呢個世界乜都冇，咁佢哋唔會需要有信仰嘅。因為乜都冇嘛，你信咩冇用嘅啫係嘛？但係如果有嘢就唔同啦。如果人生之後有嘢有咁信仰就能夠幫到我哋啦。原來呢當時嗰啲嘅信耶穌嘅人，佢哋相信一件事係有復活嘅，有天上，佢哋要思念天上嘅事。天上嘅事就係可以咧，將來可以同神永遠喺埋一齊啊嘛。咁呢個就係佢哋嘅信心嘅盼望啦。耶穌仲要翻嚟接佢哋翻到去天上去嘅。咁呢個就係3章1到4節講到感恩嘅人，佢係一個信耶穌嘅人，佢知道有復活呢件事。好多時候我哋咧喺為咗地上嘅事咧都好忙碌，我哋被地上嘅事令到我哋嘅心情咧就係好複雜，因為好多喺地上嘅事我哋解決唔到，面對好多嘅難處啦，各樣嘅難處，我哋發覺真係唔知點樣面對。咁但係有時你會發覺咧，如果我哋求神幫我哋咧，係去到天上當然我而家未去天上，我哋仲喺地上山間關係嘛。我哋求神幫助，讓我哋嘅視野或者帶我哋嘅靈咧去到超越咗呢個嘅地上。有時你坐飛機你會發覺一件咁嘅事，你坐過飛機啦，嗰度大家都係移民係嘛？你唔係坐船就係坐飛機嚟㗎啦。好少話從你嘅原居地行過嚟，因為有冇人咁厲害行過嚟㗎？我相信冇嚇。我相信冇。咁咧，所以咧，你係嚟到呢度，你發覺你嚟到呢度呢個地方係嘛？你發覺你係面對嗰啲嘅難處嘅時候，你坐飛機，你有冇試過坐飛機咧？下邊咧烏雲密布，行雷閃電，機都震埋㗎嚇。你有冇試過啊？我都試過啦。坐飛機你梗會又遇到天氣唔好啊嘛。但係當嗰架飛機咧係飛過咗嗰個雲層嘅時候，哇！你會發覺又一個唔同嘅世界嘅喎，點啊？陽光普照㗎，記得嗰啲哇光燦燦咁樣，突然間呢個心情都開朗咗嘅。呢個就係我有首歌叫幾好啊，雲上太陽。當我哋嘅生命，當我哋嘅靈命我哋神帶我哋離開咗呢個地上，去到呢個雲層上邊嘅時候，所睇嘅嘢完全唔同咗，一片光明嘅。但係當我哋翻到地上嘅時候咧，我哋就會有各樣嘅憂慮，有各樣嘅複雜嘅心情。所以當我哋遇到問題嘅時候，求神幫助我哋。原來咧能夠去到神帶我哋去嘅將來永恆嘅家鄉，我哋再唔需要擔心任何嘅事情，因為嗰度有神同我哋永遠嘅同在啊。咁喺第6到第10節，第5到第10節咧，又讓我哋思想到一個感恩嘅人，佢需要脫去舊人嘅衣服，舊人嘅衣服。大家都着過舊衫嘅咧，啲舊衫其實有時都幾好着嘅。特別咧佢會好鬆嘅，着下鬆，或者舊鞋係嘛？嗰隻鞋咧太緊咧，你會整到你咧個腳踭又痛，腳趾又痛係嘛？嗰隻鞋當你着到鬆鬆地嘅時候係最好着嘅。不過嗰時又要換啦，係嘛？舊啦嘛，因為又舊又爛啦，又甩頭甩計啊嘛。買個對新嘅啦，又重新去適應過係嘛？咁呢度提到咧一個感恩嘅人，一個真係信耶穌嘅人咧。佢必須要脫去舊人嘅衣服，即係唔係講嗰件舊衫啊，即係佢嘅舊有嘅生命嘅，舊有嘅生命例如咩啊？例如嗰啲嘅咩惱恨啊、憤怒啊、惡毒啊、毀謗啊、污穢嘅言語啊、説謊啊等等係嘛？嗰啲都係一個舊有嘅生命，嗰個係一個嘅屬魔鬼撒旦嘅生命。如果你話今日我哋信耶穌，我真係信耶穌嘅話咧，我哋要離開呢啲舊有嘅性情，離開呢啲嘅舊有嘅生命。
嚟到去追求喺知識上面漸漸嘅嚟到更新明白我哋嘅主耶穌嘅樣式，亦願意嚟到學習同埋跟隨主嘅樣式所以一個真係感恩嘅人咧，佢會願意嚟到脫去呢個舊人嘅衣服，離開嗰個舊有嘅生命咁第三方面感恩嘅人咧係要有基督嘅樣式，唔係淨係單單離開嗰個舊有嘅生命，乃係要追求一個新嘅生命，一個像基督嘅生命。咁像基督嘅生命嘅人會係點咧？咁咧就係追求咩聖潔啦，係嘛？追求呢個嘅憐憫啦、恩慈啦、謙虛溫柔忍耐等等呢啲都係屬耶穌基督嘅生命嘅樣式。咁呢個係一個感恩嘅人要需要具備一個積極嘅一個態度，係追求更像基督。咁所以咧係保羅喺呢度教導我哋常存呢個愛心嚟到係學習耶穌基督嘅樣式。今日咧最重要咧就係最後邊呢一點，第四方面都同大家分享嘅。感恩嘅人咧，當如何嚟到去對神表達我哋嘅感恩點樣去表達我哋嘅感恩咧？咁我哋從16到17節嗰度咧嚟到體會我哋再讀一次當用各樣的智慧，把基督的道理豐豐富富地存在心裏，用詩章、頌詞、靈歌彼此教導，互相勸誡，心被恩感歌頌神。無論做什麼，或說話，或行事，都要奉主耶穌的名，藉着他感謝父神。保羅喺呢度教導我哋做一個感恩嘅人咧，我哋點樣嚟到表達我哋對神嘅感謝或者感恩係嘛？咁咧佢特別嚟到強調係咩啊？係用詩章、頌詞、靈歌等等嚟到去感謝神啦，係嘛？咁但係需要有智慧嚟到去做嘅喎，有智慧嚟到去點樣嚟到去將呢啲嘅詩章、頌詞、靈歌嚟到去預備嚟到去感謝神嘅喎。有智慧佢收藏係嘛？有智慧嚟到，首先咧你要明白點樣嚟到去收藏能夠將嗰啲嘅神嘅話，特別呢度講到詩章用呢個嘅詩章咧就講到詩篇係神嘅說話，將佢收藏喺我哋嘅心裏邊將神嘅話語收藏喺心裏邊唔係一件容易嘅事嘅因為咧係有時係我哋要記住嗰啲話噶嘛。咁我記得我讀神學嘅時候咧，就學咗一樣嘢。我有個師兄教我話：你點樣背聖經嗱，你攞張嗰啲卡紙出嚟將嗰個聖經嘅經節咧寫咗落去，咁翻起嚟後邊咧就寫嗰個經文嘅出處咁如是者咁一路滾咗有200章，當時能夠可以背到有超過200句嘅聖經嘅咁你話點樣可以做得到就係要用個心嚟到去做你話就咁咧憑一時嘅喜好咧就唔得嘅，你要用個心嚟到去做即係覺得呢啲係寶你屋企有冇咩寶物㗎？不過你唔好話俾我聽唔係應該你唔見咗會賴我唔知你宣傳到咗係啦，你有啲寶咧你收藏得好隱密嘅係嘛？你有啲寶咧你會係好小心嚟到處理嘅你要知道嗰個寶係來龍去脈係點嘅咁所以咧你將神嘅道神嘅話咧就好似寶物咁樣收藏喺我哋嘅心裏邊如珠如寶你能夠知道來龍去脈喺邊度出處講乜嘢一字不漏咁樣，哇咁就係寶物嚟㗎啦。咁所以咧喺讀神學嘅時候，呢個師兄就教我咁樣背，真係有果效嘅當時因為後生30零歲咁哇好快就背識咗呢200不過我發覺有好處嘅，就算你唔去，就算你好耐冇去讀佢，稍為溫習一下咧，又出翻嚟㗎啦即係因為已經係入咗我哋個腦，入咗我哋個心嗰度㗎啦。咁所以咧呢個嘅係一個好嘅方法。不過有人就話後生就得啫，到我哋年紀大咗啲記性記性都差咗，背乜都唔得啦，係咪咁你有冇發覺係嘛？我又發覺唔一定嘅喎，都係要用個心去背咯。我發覺有一啲年長嘅弟兄姊妹掂㗎居然咧嚟到係將嗰啲聖經咧就背得滾瓜爛熟嘅喎就係我哋咧係推動咩華山論劍嘛我會發覺咦得嘅喎，唔係話你嘅記性好唔好，係你個心有冇裝載。你用個心嘅時候咧，你會發覺咧背嗰啲聖經咧無論你咩年紀都好都能夠可以達到㗎。咁可以求神幫助我哋能夠裝載神嘅話語
當佢寶貝咁樣藏喺心裏邊以至咧我哋隨時都可以出招，係嘛？有人一問到你呢句聖經喺邊度啊？你話我知道，係嘛？咁所以咧係對人有隨時嘅幫助嘅喎。咁保羅提醒我哋用詩章原來以前嗰啲嘅好多嘅舊約聖經嘅詩篇咧係可以唱㗎特別咧你睇到咧嗰啲有啲細字係嘛？詩篇隔離有啲細字咩上行之詩，有啲下行之詩，就係嗰啲嘅猶太人當佢哋上去耶路撒冷敬拜神或者係過節嘅時候咧，一路行咁一路好似上山咁一路行一路唱㗎。咁當佢哋完咗啦，敬拜完啦，做完呢個守完節啦，咁啊翻屋企啦，咁啊落山咯，又唱。咁所以咧嗰啲佢有睇見有上行之詩、下行之詩咁樣佢哋可以唱呢個詩篇，唱呢個神嘅話語嘅。咁我唔知咧，你對聖經你唱到幾多首啦有冇學習唱聖經啊？一陣間咧，我哋可以俾大家溫習下。不過咧，我有一首咧，就同大家分享下。我最近咧突然間有一種嘅感動不如我咧揾一啲詩篇咧，成篇將佢唱出嚟咧，睇下得唔得？發覺唔容易真係如果一詩篇119篇咧，實行就企咗喺度啦。咁長點唱啊？所以我揀啲比較短啲嘅容易啲唱嘅。咁其中咧有一段咧係詩篇117篇2節嘅啫，睇2節咋，2節都唔容易唱我發覺。嘗試啦。嗱，我記得我作呢首嘅詩篇嘅時候咧，係喺嗰個去旅行嘅時候，去摘水果咪摘呢個水晶梨嘅時候學唱嘅。師母就揸車，我就喺隔離。咁突然間我就不如我睇下邊詩篇能夠可以唱得到。咁打開117，咁睇2節喎，試下啦係嘛？咁樣真係作到出嚟喎。不過好唔好聽一件事咁我用國語我唔知點解用國語比較能夠可以表達得好啲廣東話暫時就唔一定可以。我唱俾大家聽睇下大家學唔學到萬國你們都當讚美耶和華，萬民你們都當頌讚他，因為他將我們大施慈愛，耶和華的誠實傳到永遠，你們要讚美耶和華。走咗音冇錯，希望你學到就好啦即係你就可以咧藉住唱詩唱呢個詩篇咧，你就記到神嘅話語噶啦呢篇我以前我都未讀過，但我唱下突然間我又記得咗呢兩句聖經點樣讀啦跟住落嚟咧就俾大家發揮噶啦我相信咧你信咗耶穌一段日子呢啲嘅聖經咧啲好熟，但係唱都應該有啲人應該都會識係嘛？如果你唔識咧唔緊要，跟我哋一齊唱一齊學我哋用廣東話唱嘅啫。有邊個識舉舉手睇下？我相信好多人識係嘛？唔係嘛？冇一個都冇，唔係嘛？我嗰代不過可能你都唔係我嗰代嘅人，唔係話太多。好，喂，揾一個幫下口都好一定有人識嘅，冇理由冇人識嘅。舉手睇睇。好嗱，呢個就係咁嘅我哋咧就嗰個獨生子嗰度咧就加多個愛字獨生愛子叫一切信他的，咁將佢重複唱2次，唱完噶啦，一次過就係約翰福音3章16節試下1、2、3，神愛世人，甚至將他的獨生愛子賜給他們，叫一切信他的，叫一切信他的不至滅亡，反得永生。明明都識唱個個都唔舉手嚇得我爭啲要獨唱咁下一句咯又係好易嘅。呢個就係詩篇呢個以賽亞書54章第10節上有邊個識呢次要舉手咯唔好咁謙又唔識一唱你就識噶啦。好，準備咯大山可以來，識嘅你哋，但主的慈愛永不離開你。再嚟，
大山可以挪去，小山可以遷移，但主的慈愛永不離開你，係嘛？好容易嘅，咁樣唱下唱下，你咪記得神嘅話咯。以賽亞書54章第10節，仲有一節仲有一節又係好簡單嘅，喺詩篇119第11節，呢節應該好多人識嘅，係嘛？咁短係嘛？我哋試下唱啊！1、2、3，我將你的話藏在心裏，免得我得罪你。我將你的話藏在心裏，免得我得罪你，係嘛？係咪好容易啊？唱多2次你就將神嘅話語裝在個心嗰度啦。隨時你行路又好，瞓覺又好，做下嘢洗下碗嗰時咧，又可以唱。隨時朗朗上口唱出嚟，存着感恩嘅心嚟到讚美神。有冇邊一位咧曾經係佈道會咧，因為一首詩歌而信耶穌㗎？有冇啊？突然間咧，你初咗去啲人朋友，聽嘢有歌聽咁啊，你咪去聽下啦，係嘛？點知唱嗰啲歌出嚟咧，突然間令到你哇，成個人咧係淚如雨下，哇，好感動。咁你就後來信咗耶穌啦。有冇人有咁嘅經歷啊？冇係嘛？咁唔緊要啊。如果有咁嘅經歷咧，你可以同我稍後咧可以同我分享下，睇神嗰啲歌、嗰詩歌點樣感動你係嘛？我發覺咧，我哋將神嘅話語記喺心裏邊咧，有時咧可以得到隨時嘅幫助。咩隨時嘅幫助咧？就係靈界嘅爭戰，靈界嘅爭戰。早2晚咧，我發咗個夢，面對魔鬼，魔鬼咧嚟到諸般嘅恐嚇等等係嘛？即係一場屬靈嘅爭戰喎。咁最後咧，咁我點樣嚟到去化解咧？我就諗起一首詩歌啦。就係好簡單嗰首叫十字架，咁唱啲十字架啦。我唔知師母喺隔離瞓覺有冇聽到我唱歌嚇？可能冇都唔聽，但係我就記得係唱十字架嘅，因為十字架就係嗰個得勝嘅記號嚟噶嘛。因為耶穌基督喺十字架上面戰勝咗魔鬼撒旦，勝過死亡。死亡嘅權勢唔能夠喺耶穌基督嘅身上，佢已經係得勝，佢係復活嘅主。咁所以咧，我就用呢首歌咧嚟到去面對嗰個呢場屬靈嘅爭戰。咁我發覺唱下唱下之後咧，魔鬼撒旦真係走咗去，佢失敗嘅啦，佢走咗佢嘅。咁所以你記得一啲嘅詩歌咧，係對你係有隨時嘅幫助嘅。嗱，咁最後一方面咧，唔單止咧用詩章、頌詞、靈歌嚇，頌詞都係你作一啲嘅詩歌啦，可以係靈歌咧就係有時有感而發，係嘛？你有冇試過行下路或者揸下車，任何做第啲嘅時候，突然間有啲靈感嚟到，好想唱翻2句，咁佢就想作首詩歌讚美神或者感謝神噶？有冇咁嘅經歷啊？好少係嘛？嘗試諗下多啲。但係當你有神嘅話語嘅時候咧，就好容易咧呢啲嘅神嘅，即係呢啲嘅靈歌咧可以走出嚟噶啦。因為讚美上帝噶嘛。咁唔單止用呢啲嘅詩章、頌詞、靈歌嚟到去感謝神，我哋亦可以用言語、行事嚟到去感恩。用我哋嘅言語同埋行事，就係我哋所講嘅嘢，我哋每日所講嘅說話，我哋所講嘅每一句嘅說話咧，都可以帶俾我哋周圍嘅人一個嘅祝福噶嘛。當我哋咧幫到我哋周圍身邊嘅人嘅時候，佢就會將嗰個榮耀咧歸於我哋所稱頌嘅神，向我哋嘅神嚟到去感謝嘅。所以無論係言語或者行事為人，都可以咧帶來咗一個感恩嘅心。所以我哋教會咧安排咗喺呢個嘅感恩節期間咧，就係邀請弟兄姊妹一齊參與感恩見證。你可以咧係寫翻幾句，又可以咧係錄翻幾句。不過就唔好太長，因為時間篇幅有限咁嚟到去代表你感謝上帝嘅恩典。所以我哋咧係好希望咧係大家嚟到係盡情咧嚟到去釋放你哋嘅感恩之言。等我哋可以一齊咧互相嘅嚟到祝頌，感謝我哋嘅神。感恩嘅見證，記得喺呢個舊約裏面有一個人物係嘛，叫哈拿。哈拿點樣咧？哈拿求子，記唔記得？因為冇仔生所以咧就心裏邊好憂愁喎，好憂愁嘅喎。因為喺當時嚟講婦女冇後代
冇呢個嘅冇呢個兒子嘅話咧，係一件蒙羞嘅事嘅，所以佢心裏邊好憂愁啊，就去求神啦，係嘛？咁後來我哋都知道啊，神咧就賜俾佢一個嘅兒子喎。啊，呢個兒子係咩啊？就係呢個後來嘅撒母耳啦，係嘛？成為呢個先知啊，嚟到帶領幫助以色列人嚟到去得勝嘅。咁咧，但係佢唔係因為得咗呢個咁寶貴嘅禮物嘅時候咧，佢就佔為己有喎。佢點樣啊？記唔記得哈拿？佢就將佢嚟到奉獻俾上帝啦。讓佢能夠成為呢個當時呢個嘅大祭司嘅入室弟子，嚟到培訓佢將來嚟到成為一個祭司，係嘛？咁所以咧，佢知道神點樣嚟到恩待佢，佢就嚟到佢就還呢個願將呢個祭嚟到獻翻俾神，成為佢嘅感恩嘅祭。今日喺我哋嘅人生裏邊，可能都有好多嘅我哋漏咗還恩神恩待我哋，施恩俾我哋，我哋唔記得咗啦。我哋再一次嘅互相嘅提醒，我哋睇下諗下喺我哋人生咁多年嘅日子裏邊，有啲咩值得我哋嚟到去感恩嘅咧？我記得有一樣，當我移民嚟美國嘅時候，1974年坐飛機嗰啲包機嚟嘅，哇，包到滿，真係包滿晒嘅，即係驚我都唔知係咪重得滯，應該跌咗落去啊！經過英倫海峽嘅時候遇到雷電啊，哇！嗰個飛機咧〜上上落落，有冇試過啊？個飛機上上落落好玩啊！個心都好玩啊！個心咧又上上落落，爭啲跌咗出嚟係嘛？哇！都即刻嗰時候咧，即係有啲似咩啊？有啲似阿約拿嗰種心情啊！個個都話：哇！死啦！呢次死緊啦係嘛？邊個睇下同邊個有關咁樣啊？個個都同佢哋嘅神祈禱係嘛？咁我睇見咧都好多人咧係祈禱嘅喎。應該呢個有啲係天主教，有啲係基督教，有啲係咩教都有啊！似乎可能有啲人都默默咁樣祈禱喺度。我當時都未認識神嘅，我當時天主教徒嚟嘅啫即係蒙查查馬馬虎虎嗰種咁係嘛。咁我都祈禱嘅嘛，即係哎呀神啦，幫我走過呢一劫咧，咁咧我就點，我都唔記得我即係點啦。總之祈禱啦係嘛。所以咧都係神帶領我經歷過平安到達紐約我都唔記得有冇還願我唔知有冇求過啲咩話。如果你幫我渡過嘅話，我就點我唔記得咗。不過我相信咧就提醒翻我一次，神就嗰位施恩嘅神係嘛，幫助我哋咧嚟到係將屬靈嘅福氣嚟到賜俾我哋。咁我哋知道明白我哋嘅神係一位點樣嘅神？佢就係一位施恩嘅神。咁我哋就係受益者啦。我哋今日認識神係嘛？我哋係蒙恩噶，我哋係蒙恩嘅人。咁我哋應該點做啊？咁我哋要做一個嘅感恩嘅人咯，唔好淨係收咗禮物咁就算咯。我哋要常常識得去感恩、感謝神。最具體嘅點樣感恩咧你將你自己擺上，當作活祭。正如保羅提醒我哋喺呢個羅馬書12章第1節係嘛，佢話：所以弟兄們，我以神的慈悲勸你們，將身體獻上，當作活祭，是聖潔的，是神所喜悅的。你們如此侍奉，乃是理所當然的。係啦，我哋要將自己擺上，我當作活祭，成為一個感恩嘅祭嚟到獻俾我哋嘅神。喺新嘅一年裏邊2026好快就到噶啦。求神幫助我哋能夠咧係將我哋安插喺適當嘅位置，嚟到去服侍佢，嚟到去擺上，讓更多嘅人嚟到認識呢位施恩嘅神。今日如果你仲未嚟到接受上帝嘅恩典嘅話咧，就快咯。快嚟到接受呢位嘅施恩嘅神，讓你都可以成為一個蒙恩嘅人。因為你蒙恩嘅話咧，你周圍身邊好多嘅人都因為你嘅緣故蒙恩噶。一個人嘅得救咧，可以影響好多人噶。好多人能夠明白邊個係做佢嘅神，邊個係救佢嘅神，邊個為佢預備永恆地方居所嘅神，係嘛？你就將呢個好消息可以帶俾你周圍身邊嘅人。我哋需要嚟到做一個蒙恩嘅人，但係亦係要做一個感恩嘅人嚇，係咪淨係攞咗咁多個恩典，攞咗咁多個福利？我哋叫福利嚇，你要恩典嚟嘅咁你就拍下手就算係嘛？我哋要還恩嘅感恩就用具體嘅行動，我哋要還恩嚟到成為一個嘅獻，當作一個感恩嘅祭嚟到獻俾我哋嘅神，求神幫助我哋。好，我哋一齊低頭禱告嚇。主，我哋滿心感謝讚美你，因為你就係一位施恩嘅神。你喺2000年前嚟到呢個世界，你自己甘願走上呢個十字架上，為我哋嘅罪嚟到捨身流血，
使我哋能夠罪得赦免，而且有永生嘅盼望。如今主耶穌，你喺天上父神嘅右邊嚟到為我哋禱告，你又為我哋嚟喺天上預備地方。有一日你會再嚟接我哋翻到去天上去，嚟到與你同在，好得無比。你幫助我哋今日知道你嘅恩典，我哋蒙受你嘅恩典，我哋願意嚟到去做一個感恩嘅人。我哋就好似10個大麻風，9個佢都唔識得嚟到感恩，啱啱剩翻嗰個撒瑪利亞人，佢願意嚟到去向神嚟到感謝，向主耶穌你嚟到去感恩，幫助我哋都好似呢個撒瑪利亞人一樣，常常識得感恩，以致我哋人生命裏邊，無論係順境又好，逆境又好，我哋存着呢份感恩嘅心，我哋可以跨越好多嘅困難。因為當我哋喺逆境嘅時候，都有一個感恩嘅心嘅時候，人們就會同我哋身上睇到我哋嘅神係真嘅，唔係一個嘅虛無縹緲嘅神，乃係一位又真又活嘅神。幫助我哋咁樣同心禱告，奉主耶穌基督嘅名字祈求，阿門。